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嘅，我 Jimmy Ho 今日同大家嚟到咧 Burr Oak 同埋 Markham Road 嘅呢一間星廚，同大家試下噶。其實咧，我都係咁啱經過呢度附近，見到呢度呢間星廚咧，咁我順便入嚟試下嘅啫。咁我睇星廚呢個菜單咧，咁佢呢度都係食啲粥粉麵飯啊、小炒啊咁噶。咁我喺呢度咧就影下個菜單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見佢菜單上邊嘅價格咧，大部分嘅菜式咧個價錢都係咧大眾化嘅。咁我見到佢哋咧，如果係過咗40蚊嘅嗰碟菜咧，一般嚟講都係有龍蝦嘅。如果冇龍蝦嘅菜式咧，嗰啲小菜小炒啊、炒粉炒麵啊咁，都係十零廿蚊一碟嘅啫。咁我反而好奇咧，佢個龍蝦伊麵咧點解收到40幾蚊咁貴？另外咧，見到佢哋有呢個魚湯米線啦，自己揀嗰個湯底啊，嗰個米線嘅種類啊，同埋啲材料都係16個幾啫，仲跟一杯嘢飲㗎。咁我今次咧就試咗佢幾個小炒菜式，同埋咧試下佢個40幾蚊嘅龍蝦伊麵。呢碟香辣手撕雞，半隻咧就18.99，全隻咧就34蚊。佢碟頭係真係好大嘅，我叫咗半隻啫，已經好大碟啦。佢呢碟手撕雞咧，啲雞肉咧就乾爭咗啲啊，同埋啲雞唔夠滑啊，鞋一啲，同埋啲鹽咧落得唔夠勻循啊，一啖鹹一啖唔鹹咁。咁佢有好多生葱嘅，係就係好香葱味，但係唔知係咪啲葱老得滯咧，好苦喎。呢碟斑片炒芥蘭咧就22.5，佢啲斑片咧真係好大塊，好厚肉噶，同埋啲魚肉咧好實淨噶。咁平時都唔係咁容易咧揾到啲咁靚嘅斑塊嘅。啲芥蘭咧都好脆綠，咬感都好爽脆。呢碟咧炒得唔錯㗎，幾好食㗎。呢一碟咧就係28.99嘅馬拉盞生蠔啦。咁佢好香嘅馬拉盞味㗎。炸嘅生蠔咧，佢個脆漿唔係好厚，咁佢係唔錯嘅個味道。但係如果唔係攞嚟送飯咧，就會鹹咗啲啦。呢一個龍蝦伊麵咧就係44.99㗎。咁其實我都好奇怪嘅，喺呢個時候咧，好多其他嘅餐廳咧都做緊特價嘅龍蝦伊麵，十零廿蚊都食得到。咁星廚呢度點解收呢個龍蝦伊麵收到40幾蚊咁貴咧？咁啊講佢碟頭先啦，咁啊碟頭係好大碟嘅。咁佢嗰隻龍蝦咧，我估佢足1磅重㗎。咁啊龍蝦肉咧就彈牙嘅 OK 嘅，啲伊麵咧就值得讚下啦，係啊，好有咬感㗎。同埋啲生粉冇落得太多啦，個芡唔會話太厚啦。咁樣今餐嘅飯後感咧就係、我覺得係一碟一碟啦。咁嗰、個手撕雞咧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啦嚇。我諗佢整定咧雪櫃度雪得太耐啊，乾爭咗啲，同埋嗰啲葱咧可能老咗啊，變咗好苦啊嚇。咁就另外嘅譬如嗰個芥蘭魚片啊，同埋嗰個馬拉盞生蠔啊，咁都我覺得係合格嘅。咁個龍蝦伊麵其實咧做得好好嘅，好好食嘅。不過咧個價錢就高咗丁丁咁多。咁就 overall 嚟講咧，我覺得如果平時譬如你呢度附近住啊，家常便飯你喺度試下咧 OK 嘅。